我哋當中咧係一種叫做擺渡人嘅角色，咁我就接觸玄學呢個咁嘅行業啦。我乜家都識啲，我朋友需要呢樣嘢，佢就會介紹。介紹其實係一種功德嚟嘅。咁你學法想做乜嘢啦？佢又答啦，想幫助更多嘅人啦。咁我哋可以分成3種類型。一個叫信仰嚟，信仰就係我信觀音菩薩，咁我超度啲冤親債主啦，我念經回向俾佢哋啦。另一種咧就係全職類啦，即係佛家嘅上師啦，我哋道家道長啦，又或者師傅啦，呢啲係全職類學法啦，學好多一啲術數啊、法術啊等等各方面啦，咁啊去幫助眾生啦。另一種類型咧，我又唔想去接觸呢一行。我唔想做，因為我驚惹到啲因果。我哋當中咧係一種叫做擺渡人嘅角色。咁啊，擺渡人嘅角色係咩呢？就係我可能佛家我又識啲，儒家我又識啲，道家我又識啲，我乜家都識啲。我就接觸玄學呢個咁嘅行業啦。接觸完之後呢，由於我嘅識或者我可能同呢個師傅比較熟，又或者知道佢嘅法門可以做啲乜嘢，咁啊我就介紹朋友去介紹，其實係一種功德嚟。遠遠啊，你慢慢接觸得佢多呢，其實你開始驚定唔驚定話都已經接觸咗咁多年啦，我又唔知佢哋想要乜，但係你唔好嚟搞我得噶啦。反而你如果你真係咁諗嘅話呢，你可以去學少少，我就自己學啲結界，我就保護我家人。如果有啲咩事，我揾啲師傅幫你，咁就唔參與佢哋任何眾生裏邊嘅因果嘅嘢啦。呢個係一個最基本，你聽得明未？但係我其實唔驚噶。未來嗰50幾年啦，咁你想點樣啦？我想好似法明師傅咁啦，我唔知點樣學啊。你已經係有緣分接觸噶啦，你只不過一樣嘢嘅話，你要揀好你心中嘅師傅啦。我哋所講嘅師傅同埋老師、學生好大區別噶吓，但係呢種師傅類型，佢收嘅徒弟係比較少嘅。你要從一個童子啦、外門啦、內門啦，跟住再晉升到佢自己嘅根師啦。你可能要打個比較長嘅一個計劃出嚟啦。我諗每一個人呢去學法啦，首先要問自己先，問咗自己先去學啊吓。首先你選擇咗宗教先，而呢個揀嗰時呢，你請你自己用個心靜落嚟，因為你一學咗呢，就係一條路嚟㗎啦。你要揀咗一個你覺得，咦，我真係想去用花時間去領略呢個宗教俾到我嘅嘢，咁一路就要學啦。咁就好似一步一步咁行過去啦。不如咁啦，我幫你開聲啦。首先就係法明師傅幫你嘅屋企落咗個結界先啦，起碼都保障咗你同你媽媽嘅健康先，唔好覺得樣樣都有靈體。等佢就諗清楚佢學乜嘢嘅法門，因為踏入去第一步之後呢，就一路要學。